歡迎大家收睇 ICYC， 我哋今日咧會嚟到呢個東門站啦，咁就係呢個台門市。咁今日咧主要咧係搭晒啲台門市嘅所有列車啦，即係咧所有路線都會搭晒嘅。依家咧就喺東門站，依家我哋咧就喺呢度有南迴線搭啊嘛，係。然之後就依家就等架南迴線嚟啦。係我哋第一條要搭嘅係南迴線啦。乘坐南迴線嘅方向就係往南環。係啊，不過佢呢度寫住咩啟福，即係啟福啦。呢度寫啟福。正在到達2號月台嘅1卡列車，正在到達2號月台嘅1卡列車將於南環嚟到順安，我哋喺呢度轉白龍線。由於白龍線有3號月台同埋4號月台可以轉乘，不過就好似彩虹站嘅3號或2號月台咁樣。我哋過嚟3號月台睇下仲有幾多分鐘。挑戰時間佢都冇講，於是我哋就喺呢一度等下一班嘅白龍線。呢度我哋就梗係要轉我哋嘅白龍線啦，主要係去西進灣。等候白龍線嘅時間依家仲有1分鐘，不過呢一格係1卡列車，所以我哋今次都冇乜位坐，但係嗰邊嘅門亦都會開放俾一啲嘅人士用。不過呢度我哋見唔到有車，所以我哋等多陣先。澳門石排灣嗰個石排灣嗰個站係咩站啊？嚇，唔知喎。唔知，你話記得？卡列車將於西進灣圍尾站。One car train approaching platform 3。咁多位觀眾，列車已經嚟到啦，我哋快啲上車啊！Will be bound for Song'an. Song'an. Please stand back. Platforms indoors and let us fly bay. 唔好意思啊，咁多位觀眾，頭先 ICYC 原來聽錯咗啊！原來呢架車係去銀礦灣嘅1卡白龍線列車嚟㗎。我哋依家轉邊境線去簽證街，不過簽證街嘅列車依家未到。我哋去西進灣方向啦，我哋去西進灣方向，但係都冇車，我哋唯有等多一陣啦。我哋睇下西進灣快啲定係簽證街快啲啊？如果簽證街快啲嘅話，就可以比我快啲抵達我哋嘅終點站啦。估唔到簽證街係第一，呢一格終於係2卡列車，依家已經有車，啱啱好彩。不過我哋依家可以去到簽證街，已經係最快嘅方法啦。咁多位觀眾，我哋今日終於都完成任務啦。1號月台嘅2卡
卡列車將於簽證街。快啲啊！咁好啦，我哋搭埋邊境線，今日嘅任務就取消啦。唔係，今日嘅任務就完成啦。葡月台嘅我用詞語用得錯咗啫。簽證街為This train will not carry passengers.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screen doors and wait for the next train. 本班列車不會再行，乘客請勿靠近月台。この電車は快速です。乗車車内ください。This train will not carry passengers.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screen doors and wait for the next train. 本班列車不會再行，乘客請勿靠近月台。この電車は快速です。乗車車內ください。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嘅挑戰呢就成功咗啦。咁因為呢西進灣呢要等好耐啦，咁所以今日就特快用一個簽證街嘅月台就可以直接嚟到呢個西進灣 A2 出口啦。咁好啦，我哋係啦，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片嘅話呢，咁都可以訂閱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